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Mia，咁我今日咧就為大家介紹 Pretty Cure 卡啦，同埋雅活。好啦，開始。咁就少少嘅係啦，有啲就係買雜誌嗰陣時送嘅反光。咁呢一個就係加埋哈密入去嘅，咁就有呢個貓貓反光，即隻貓嘅標誌，可能唔係好清楚，唔知點解手機好蒙。副標籤啦，呢個就金版 PS 唔知算唔算有。呢個就係買雜誌送啦，就係呢一個嘅，就係哈密服飾。我有好多都係哈密服飾，同埋好多裙。呢個就應該係最新一季嗰隻。我唔會記佢哋啲名，因為實在太複雜啦，亦都懶得記。好，跟住呢就係雅活卡，咁就首先介紹港版啦。港版即係所謂俗稱嘅膠卡，咁就一 set 嘅，好反光，超唔中意港版。好，跟住就係呢個啦，星羅嘅頭飾啦，後邊 QR code，跟住星羅 Spring Rock 嗰條制服裙，跟住呢個係 Happy Rainbow 郵差穿越女，呢度就一 set 嘅，但係係 N 卡咯。哦，調轉咗添，唔緊要，俾少少時間我整理翻。跟住呢個 Sola 風澤控好似叫做，跟住嗰對鞋啦，一對嚟嘅。跟住紫吹蘭，紫吹蘭 N 卡都係啦，一腳。跟住呢個就藤頭百合香雙人錯，好似雙人嘅呢個係。跟住呢個就 PC 卡啦，呢一辣都係 PC 嘅。好啦，咁就今日嘅介紹到呢度為止啦，拜拜。